Hello，我叫 Yoyo，咁我係一個全職家庭主婦啦，有2個小朋友，哥哥咧就15歲，咁係 ADHD、ASD 嘅小朋友嚟嘅。妹妹咧就今年11歲，喺言語上面咧就有少少遲緩啦。我今次咧同愛貢獻一齊合作做呢個彩虹太陽花計劃。呢個構思咧就係嚟住哈哈笑嘅太陽花嘅。咁點解我會中意彩虹太陽花呢樣嘢咧？就係佢側邊咧係好色彩繽紛，意義就係希望我哋嘅人生、我哋嘅生活都係多姿多彩，多啲嘗試，多啲唔同嘅挑戰，去豐富翻我哋嘅人生。哈哈笑咧就係代表我哋無論係好嘅、唔好嘅，希望都係笑住去面對。咁希望結果都係令到自己係開心嘅。中間嘅愛心咧就係代表要照顧到自己嘅心，要豐富到我哋嘅生活。咁點解我又會加咗隻雀仔咧？就表示我哋可以自己行出自己嘅路，可以行得更加遠，挑戰多啲，嘗試多啲，圓滿自己嘅人生。呢個公仔咧，我用咗120分鐘嘅時間，一針一線去縫製啦。每一個公仔咧都擺咗好多心機落去，希望可以送俾月捐嘅有心人啦。咁將呢一份心意帶俾佢哋，令佢哋嘅人生都好似呢個太陽花咁樣咁豐富、咁多色彩、咁開心。